最後一首歌啦，咁啊送翻你嘅嗨，好嗨哥哥姐姐嚇你好啊，多謝你嘅助力嚇。咁我哋又嚟一首我哋嘅牛牛蛋蛋啦嚇，撩撩蛋蛋，咪簡稱牛蛋啊，牛蛋。真係有首歌㗎咪啊？撩撩蛋蛋，咁得意嘅個名啊嚇，個名咁得意嘅，好似你個名咁得意嘅。揾唔到嘅，係咪揾唔到嘅？我哋嘅牛油蛋湯假得啦，我哋牛油蛋蛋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年紀大啊，機器壞啊，反應唔過嚟啊。對於紅白片。每天我柔情地去愛。好耐冇聽呢首歌啦，係咪啊？嚟我哋開心一刻嚇，嚟一首我哋嘅牛油蛋撻。呢獅子高咁滑，哎呀好玩啊！我哋真係牛油蛋蛋，我哋真係呢首歌叫牛油蛋蛋先嚇。我笑啊你嚇！哎呀，你太好玩啦你啊，太好玩啦！我哋真係叫牛蛋蛋，我冇牛蛋蛋。我點解冇牛蛋蛋嘅？開閘學古惑，我同佢玩下啲蹦蹦叉。踩咗你嗨嗨嘅個氹裏邊先得，踩咗你個氹裏邊㗎。我亦真係有首歌叫牛牛蛋蛋啊！你個 BB 嚟㗎嚇，我想敲你個頭啊，又係你啊！啊，又係你㗎嚇，鬼鬼祟祟咁係咪？我下一次送首歌俾聽嘅鬼鬼祟祟。迷人面子，我想錫一啖。若果佢願意，我發達。牛油蛋撻啊，簡稱叫牛牛蛋蛋嚇。我幾時都咁開心㗎啦，幾時唔開心啫啊？除咗狀態唔好嗰個時候，除咗狀態唔好嗰個時候，幾時都咁開心㗎啦嚇。又俾你整得開心係咪啊？白白雪一雪火一般咁辣。多謝關注下福星高照啊！福星高照你好啊，話你個名好好聽，你個名好旺喎。希望我直播間福星高照下，希望我直播間好似你個名咁嚇，福星高照。你心中嘅開心果係邊個啊？我心目中開心果咪牛油蛋撻咯，點呢個牛油蛋撻嗰個咯嚇。Hello 你好，我點解關注下？加個燈牌好嗎？點開呢個小雲身就可以加入青霞嘅粉絲團啦嚇。牛油蛋撻冇咁滑，係啊，大家開心每一天。係啊，開心心每一天啊，大家都福星高照啊！若果佢願意，我發達。人哋話愛妻會發達喎嚇，愛妻會發達喎嚇。咁愛我直播間咧都會發達㗎嚇。OK， 謝謝。掌聲就好開心㗎啦！再次感謝關注我嘅朋友嚇。各位好朋友，唔好吝嗇你哋嘅掌聲，俾啲掌聲。嗱咁啦，我哋時間又過得好快啦，又到咗我哋嘅錄播時間啦嚇。咁我哋咧。